12月4號，宏福苑火災之後嘅第8日，我諗我哋嘅心裏邊咧仍然充滿咗好多嘅標點符號，可能我哋仍然係感嘆號，有好多嘅情緒喺裏邊，或者我哋係問號，我哋仍然好多嘅疑問質問，甚至可能係一個嘅省略號，我哋都唔知點樣可以抒發到自己裏邊嘅感受。喺一個被罪惡污染嘅世界裏邊，我諗呢個就係一個實況，我哋都冇人可以幸免嘅，我哋都好容易隨時係成為咗罪惡裏邊一啲嘅被犧牲，或者咧係因為咁樣而去令我哋受損嘅一種嘅狀況。同工咧話俾我聽，喺附近咧有一間嘅小學，啱啱咧上個禮拜佢哋係考試週。咁就平日佢哋冇咁早放學，但係因為考試週咧，佢哋就早咗放學。咁所以咧，無論係啲同學仔啦，又或者佢哋嘅照顧者咧，佢哋可能啲長輩啊，或者係姐姐啊咁樣咧，都一早湊咗佢哋，跟住返咗屋企。亦都係因為咁，可能就令到嗰個嘅傷亡數字咧係受到影響，係增加咗。咁我哋喺度咧，我都仍然係好多嘅問號我都會問究竟神啊，你喺唔喺中間呢？咁樣咁，但係喺災後慢慢開始有啲嘅報導出咗嚟啦，睇見一啲人佢喺危難當中，佢哋發揮到嗰個生命嘅榜樣，一啲好盡責嘅姐姐啦，照顧佢哋嘅屋企人啦，嗰啲嘅主人嘅屋企人啦，照顧到底。有本來走甩咗嘅管工啊，或者一啲嘅太太咁樣，都仍然嘅好落力去通知其他嘅街坊，要佢哋請佢哋一齊走。亦都有好多唔同嘅唔相識嘅人，佢哋所擺上嘅。咁當然前邊呢幾類，我見到都係因為咁樣，佢哋可能延遲咗逃生嘅時間，而且咧可能佢哋自己都喪失咗生命。今日呢段經文咧係喺約翰一書嘅裏邊，就係同我哋去睇見神話呢個係我哋要彼此相愛嚇。彼此相愛係一個嘅命令，但係都係裏邊話我哋彼此相愛嘅話，就因為冇人見過神啊！我哋彼此相愛嘅話咧，神就住喺我哋嘅裏邊。我哋嘅相愛呢個嘅榜樣就係俾人去睇見神真係喺我哋嘅中間。相愛咧可以係好簡單嘅，當然呢一個係我哋好容易，呢個係基本上面一個行動我哋去關心啦，我哋去代禱啦，我哋問候啦，去支持啦，去分享啲嘢俾人啦，等等呢啲係一啲相愛嘅表現。但係耶穌佢自己嘅榜樣咧，就話俾我哋聽，佢為咧呢個嘅彼此相愛咧，就立咗一個嘅註腳，就係佢自己捨身釘十架，成為一個嘅贖罪祭。佢為我哋落咗個註腳，就係我哋嘅彼此相愛係可以冇上限嘅，係可以去到一個地步咧，係我哋付代價，而係攞唔到任何嘅着數，冇利益，而係只係為咗他人嘅緣故，為咗我哋鄰舍嘅緣故，為咗我哋嘅弟兄嘅緣故，而係咁樣犧牲自己。喺呢班嘅宏福苑裏邊犧牲嘅呢啲嘅朋友當中，佢哋嘅擺上，佢哋嘅榜樣，我就正正見到神真係喺裏頭。佢哋正正就係為咗愛佢哋嘅鄰舍嘅緣故，佢哋咁樣去擺上。我為着香港有一啲咁生命嘅呢啲咁嘅生命嘅質素嘅朋友，好感恩。即使喺一個咁危難、咁多罪惡嘅世界嘅當中，佢哋仍然喺裏邊擺上佢哋嘅自己，為着佢哋嘅家庭，呢啲痛失至親嘅家庭，我哋獻上禱告，求主真係嘅安慰臨到佢哋。喺佢嘅生命裏邊，我哋實在見到神自己。當然呢個唔止係停留喺一度。宏福苑嘅災禍事後仍然有好多嘅需要，
亦都我哋嘅身邊亦都持續有好多嘅需要，但願佢哋生命嘅榜樣亦都繼續嘅激發我哋、激勵我哋，喺我哋周圍嘅需要嘅當中，我哋都成為嗰個咧願意去愛鄰舍嘅人。求主幫助我哋。